Hello， 又係我阿 Black 啊！咁上次咧教完大家整呢個台花之後啦，今日就教大家整我頭上嘅呢個花環。咁今日做花環嘅材料咧有呢個鐵線啦，同埋預先整咗個圈嘅。咁咧花方面咧，我哋有桔梗同埋啲荷蘭鮮花，有 BB 草同埋有呢個日本小玫瑰㗎。至於工具方面咧，我哋今次就會多咗呢個嘅鐵線鉗嘅。咁我哋呢個花環咧，就其實可以將頭先嘅花啦，你就預拎可能2朵花，再加一組嘅葉咧，就捆綁埋一齊。咁呢個咧就留翻一陣間用嘅。咁我哋咧整一個組合咧，大約需要係3至4個組合咧就 OK 㗎啦。咁我就可能拎2個花啦，再加一個嘅葉。咁我就捆綁佢啦，用鐵線。咁我整多2組先。係啦，咁每一組係大約需要3至4種花，咁就 OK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完成咗有4個組合啦。咁跟住落嚟嘅步驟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只要咧將佢綁翻落呢個花環度咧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就有個鐵線啦，有條長啲嘅。咁我哋就將佢啦翹翻落嚟個花環度，定咗個型。咁我哋咧跟住落嚟咧就可以喺呢個第2個位咧就再加嘅。咁如此類推，如果你想成個花環咧都係花嘅話，咁你就一路咁樣翹落去啦。咁但係通常咧我就會整一半，我就覺得都夠，都好靚。咁其實鐵線方面，你就可能會襯翻呢啲色啦，咁就即係避免會用銀色咯，咁佢就會睇出嚟就會變咗好覺眼，就唔合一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揀翻啲啡色啦，或者綠色。咁同埋記住啦，個收口位咧就呢度咧，你就可能需要用到鐵線鉗咧，就屈翻個圓形，咁就避免可能拮親人或者拮親自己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有時如果好多朋友影相啊，或者係影 wedding 啊，佢哋都可以自己親手做一啲頭飾咧，都係一個好靚嘅。咁就整完啦。